點樣係最快最短時間去令到前面兩份咧，我自己唔所講。咁呢個係我學功夫最原本嗰個形式嚟。咁啊，不過我都好中意睇功夫片啦。咁啊，所以即係要翻香港即係嘗試拍戲啦。咁啊，不過就因為拍咗咁多年咧，我都明白其實嗰啲科技係會幫到你嘅，係唔會害到你嘅。即係佢即係拍攝咧，會攞啲最好嘅角度，剪接就會幫到你點樣令嗰個劇係重大啲。所以係唔會，即係如果遇到一個好導演或者遇到一個好武術指導咧，係會幫到你呢啲技術。咁啊，反而係相反係會仲highlight 咗你啲嗰啲 power 啊、啲功架啊、啲 everything。咁所以係 OK 嘅。所以你睇功夫片，可能你會有時見到啲可能淨係訓練咗1年或者2年嘅人，出嚟都好勁喎。點解咧？即係科技幫到佢啦。咁如果你識功夫嘅，咁科技會更幫到你。所以係 OK。咁我想問4位咧，對於未來冇力啊！咁我有同阿 Kenji 去溝通呢件事嘅，咁啊即係不過 Kenji 一個好好嘅動作指導，佢係唔單止識幫嗰個角色去度啦，佢都識幫個演員去度嘅，即係佢知道我哋每一個人即係有啲咩最叻，有啲咩唔叻嘅，咁佢會攞晒嗰啲 point 出嚟咯，咁所以出嚟嘅效果其實即係我諗大家都幾滿足啦，因為怪得嚟都有力咯，咁啊即係完全都係Kenji 嘅設計。唔該晒。